Hello， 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我係嘉欣嚇。咁今期嚟到我哋石岐市中心嘅樓盤嘅金鷹半山花園嚇。咁呢個屋苑咧，而家就最後有我哋7號樓響度清尾嘅。咁今日主要睇都係睇嗰個戶型，同埋佢有一個全新嘅板房出咗嚟嚇。咁金鷹半山花園咧，其實好多觀眾朋友可能已經知道呢個樓盤啦，因為佢前期嘅話就係佢屬於我哋市中心嘅樓盤啊嘛。咁呢邊咧就非常之方便嘅，包括嗰一個商業啦，包括一交通嚇。咁可以睇到我哋屋苑門口嘅呢個就係我哋中山嘅萬象匯廣場啦，即係樓下嘅話就係非常之熱鬧啊，同埋我哋入邊盒馬先生嗰啲商場全部開齊咗噶啦，旁邊仲會有2間酒店嘅，呢間最近咧就係一間日行酒店，係洲際酒店旗下嘅，咁佢呢個位置可以睇得到，仲有一個就係我哋永東巴士嘅巴士站。如果係我哋一啲香港嘅街坊朋友，如果係翻香港嘅話，呢度就好方便，點對點嘅，直接翻到去香港啦。咁就樓下就係噶啦。包括咧呢度除咗係萬象匯廣場啦，旁邊仲有我哋假日廣場嘅，都喺旁邊。而且呢個樓盤除咗商業上蓋嗬，咁佢仲係地鐵口上蓋嘅，即係我哋中山有一條地鐵線係廣州延長到中山，嚟到我哋呢度係假日廣場站。咁呢條地鐵咧就27年整好噶啦，到時去我哋廣州南沙啦、珠江新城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呢度咧仲有一個咧就係市中心嘅，咁呢度配套就已經係好成熟噶啦，即係周邊嘅話基本上係我哋市政府啦。稅務局嘅行政服務中心嘅，同埋一個醫療配套。因為我哋如果係有啲街坊朋友退休翻過嚟住嘅話，呢邊咧就有醫療配套嘅話，佢會比較近翻我哋中山嘅人民醫院。如果係步行過去，都係10分鐘可以到得到噶啦。同埋今期咧，即係我哋除咗介紹配套之餘咧，就係呢個樓盤活動有優惠下，咁佢最後差唔多樓盤係清貨啦，所以我哋今日過嚟睇就睇一個125方嘅單位，而家就邊行邊講下。咁呢度咧位置就係小區嘅南門，呢度係坐 lift 翻上去嘅半山花園咧，咁有名半山啦，咁佢會有少少坡度嘅，咁呢度有3層車庫下，都可以直接翻到去樓棟下邊嘅。咁個小區嘅質素係非常之唔錯嘅，即係我哋入到去啦，包括佢現時嘅話就已經收樓3年左右嘅時間，即係有啲業主入住咗3年噶啦。咁佢各方面設施嘅話都會比較新嘅。呢度就大堂，呢度門口咧就一個自動門嘅。Hello， 到嚟嘅話呢個位置咧會有一個露天游泳池嘅嚇。咁樓棟下邊咧，亦都會有翻我哋一啲公共嘅設施嘅，包括咧近期呢個發展商雖然係相當於係差唔多尾貨嘅階段，但係佢都會重新去翻新咗我哋一啲公共設施㗎，投入咗100多萬。呢個發展商其實會係比較注重呢啲細緻嘅嘢嘅。咁我哋呢個花園咧綠化都係非常之唔錯，花園咧就有啲坡度啦，咁佢成個花園就會有更加有豐富啲嘅層次感嘅嚇。而家就晏晝時間，咁成個屋苑其實都係好舒服嘅。咁我哋啱先提旁邊係露天泳池，如果有啲朋友中意恆溫泳池嘅，咁我哋門口嘅話，酒店嗰度都會有翻室內嘅泳池啦、健身器材嘅，其實都係方便嘅嚇。咁呢度咧就係7棟嘅樓下啦，呢個樓底亦都係比較高嘅嚇，差唔多有6米幾嘅樓底啦。咁大堂嘅採光都比較好嘅。咁轉過嚟嘅話，呢邊都會有翻個信箱啦，然後呢度咧就會有一個門禁系統嘅，咁到時就做翻人面識別，或者我哋手機啊或者攞卡都可以啲卡嘅，咁就入翻我哋大堂呢邊嘅。咁呢邊咧呢個屋苑咧都係用翻完美自己公司嘅物業管理嘅嚇，咁各方面咧對一啲設施啊，包括而家我哋見得到嘅，都體現到佢嗰個物業係唔錯嘅嚇。咁呢個就入戶大堂啦。咁上到嚟咧係7棟嘅4樓嘅，咁呢度咧着重今日介紹就係開發商送俾你嘅裝修，因為佢嘅裝修費只收你2000蚊嘅，但佢係價值5000蚊1平方嘅裝修標準嚟嘅，包括都展示咗我哋一啲裝修工藝啦、用材用料啦、贈送俾你嘅一啲廚電啊嗰啲嘢，用咩品牌嘅。7棟嘅話就2套125方嘅，咁就01單位同隔離02嘅，包括我哋而家嘅裝修都有得揀，就係唔同嘅風格嘅嚇。咁我哋先睇01嘅，入嚟嘅話都係一個子母門嚇，咁帶咗
智能鎖噶啦，都係交付標準嘅。咁原始嘅格局咧係做咗3房嘅，咁而家呢個板房咧就做咗2房啦。咁入嚟呢度有一個入戶花園嘅，咁呢度就做翻鞋櫃嘅。咁呢個裝修嘅話，佢呢個戶型咧就比較多櫃做好咗嘅嚇。咁呢度咧就係廚房位置，呢個都好創新嘅。咁呢度咧風格都係成間屋嘅風格就會簡約啲，但佢係極白加原木風嘅嚇。咁呢個係廚房位嘅，咁佢而家就咁樣睇就係開放式嘅，其實佢可以做封閉嘅。我哋呢個位置係會有翻一個推趟門嘅，咁隔離亦都有啦，嗰個位置都有嘅嚇。咁對面呢個位置我哋都係可以放到我哋雙開門嘅冰箱嘅。旁邊嘅話，我哋而家貼咗咧交付標準嘅話，全部都係屬於贈送嘅，因為呢個裝修標準係非常之高，比我哋睇4代宅啊或者係其他大裝修嘅樓盤都要高嘅。咁呢個戶型係南向嘅嚇。咁佢除咗咧就我哋一個餐台唔係交付啦，到時你參照翻可以買翻一啲餐台同埋梳化就 OK 啦。但係你包啲上面啲燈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咁呢邊就有一排櫃都係比較多嘅嚇。咁呢個係廚房位，呢個係陽台位置嚟嘅嚇。咁佢都做好咗嘅。咁後期咧呢度裝修其實都如果有啲細節嘅都可以溝通嘅，例如即係我哋呢度佢本身係一個洗衣機位啦。咁到時呢個 size 係有少少細嘅，到時溝通翻就將佢擴闊翻少少就 OK 啦。咁呢個係南向個景觀嗬，而家係4樓，咁佢嘅高度其實係好高嘅，因為我哋而家望出去嘅都係我哋中山市中心嘅景，咁舊樓可能會多少少，但係佢嘅高度係好高嘅，視野都係冇遮擋啦嚇。包括而家呢個戶型嘅話，樓層仲有得揀嘅。咁我哋睇埋房間嘅嚇，呢個都好創新，佢就做咗2房嘅。呢個位置咧，如果係到時我哋等陣再參觀埋隔離嗰間係做3房嘅嚇。呢個位置咧就做咗一個開放式嘅茶藝室啦，咁旁邊就會有間細房嘅。反正呢邊咧，到時如果係你都中意呢樣裝修嫌細嘅話，到時我哋同裝修公司溝通翻，往外推少少，咁呢間房就大少少啦。包括如果係呢個位置，咁後期都可以加一個隱形門嘅，咁就成個空間即係呢間房就變翻私密嘅啦。嗰邊有個嗰個公共衛生間先，鏡頭俾個鏡頭，3點式嘅衛生間，呢個風格都好舒服咯，即係入到嚟嘅話，人會比較放鬆嘅。呢個主人房咧就係做咗套間嘅啦，咁包括一啲櫃啊都做好咗。南向嘅話，其實景觀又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嚇。咁過到嚟睇埋02單位嚇，呢個咧就會更加多原木風嘅風格，即係我哋地板嘅顏色就係咁樣嘅。咁呢個咧就有個廚房位置下，佢都係有窗，佢就唔係做咗入戶花園啦。呢邊可以過去睇睇。咁呢個咧櫃體都係好多嘅，咁特別同大家講下咧，就邊啲係唔係送嘅嚇？呢個位置咧就呢個島台，即係洗手盆嘅島台就唔送嘅。咁仲有咧就係我哋呢個中島台餐廳嘅中島台都唔係送嘅。咁其他嘅話就櫃體啊各方面都係送嘅。咁呢個戶型咧就做翻傳統少少，就係真正嘅3房嚇。咁呢邊係公共衛生間嘅。咁呢個公共衛生間咧，我都覺得有少少不足，就係唔係好大。咁佢就做咗一個馬桶喺呢度，冇淋浴房嚇。但係佢係因為設計師設計咗咧，就將呢個位置留咗隔離嗰間房嘅，而家做衣櫃嘅嚇。如果有需要調整翻，到時可以溝通嘅，呢個冇問題。咁呢間就一間兒童房啦。嚇，過嚟嘅話，呢邊係第2間房。咁主人套間咧喺呢個位置嘅，呢個主人套間，佢就呢個咧就主人房比啱先嗰間會仲大少少嘅嚇，因為佢套間咧衣帽間做咗喺呢個位置，咁轉彎入去先係一個洗手間嚟嘅。2個板房都睇完啦，如果係想買裝修嘅，呢2種風格隨你揀下。咁我覺得裝修亦都係超抵，因為我自己如果要我加裝2000蚊1平方，係裝唔出呢個效果嘅嚇。咁如果鏡頭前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預約嘉欣帶你過嚟實地睇睇呢個樣板房，包括我哋周邊環境嘅嚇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 WhatsApp我。